我今日嚟到中大上一堂課。繼上次去咗中大純基書院、恒生大學嘅週會分享之後，今次咧就去咗中大通識科上一堂課啦。呢個第一條，大家記住，我最後會問翻大家覺得邊條最得人 share。估唔到反應都幾踴躍，好多同學都有發問喎。所以咧，其實做 YouTuber 都要不斷面對一樣嘢，就係咧，你放好多心機做嘅內容咧，唔代表最後嘅 outcome 結果代表好嘅。其實我都好欣賞第一條片佢嗰啲價值啦，即係其實佢都俾有啲好新嘅 information，又或者係好多人嘅睇法啦。咁如果到時大家都為咗呢啲嘢就唔去拍第一條或者第二條嗰啲嘢，咁其實我覺得又好可惜咯，即係。其實我本身咧係一個好怕醜嘅人，對住咁多人講嘢咧，以前諗翻起咧都好驚同埋好淆底啊，擔心自己講嘢好悶好冇趣。但係我發現只要你真誠同人分享嘅話咧，呢樣嘢就慢慢克服到啦。做咗 YouTuber 係多人認識咗啦，可唔可以叫？即係會知道你背後嘅 effort 咯。我覺得收到個 feedback，無論係好同唔好，都起碼有 feedback。以前我做學生嘅時咧，都係蒙蒙查查，有時都唔係好知自己要行嘅方向係點，所以有機會咧都希望可以同多啲人分享由傳統媒介轉型到而家嘅過程。最大係我係減肥成功咗，呢個係應該8年前嘅樣嚟，係咪後生咗啊而家？多謝你哋嘅邀請啊！